OK， 我都知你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服務嘅，咁啊本人咧都嘗試過咧，某一啲服務咧都幾特別嘅。本人咧都嘗試過咧，某一啲服務咧都幾特別嘅。係一個幸運之輪同埋一隻雲啊！咁始終我哋一見到雲霧嘅時候咧，就會感覺上好迷茫嘅狀態啦，咧就比較爭少少啦。咁啊，我淨係記得佢啫。咁啊，其實呢首最好啦，最好聽係嘛？或者最有記憶啦，大家嚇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問佢係咪為攞獎呢條題，我係咪攞到獎咧？我就覺得冇咁容易噃。咁我成日講啦，報夢網咧就係 dream come true 啊嘛，咁所以咪好好啦。咁但係報夢網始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好似喺個幻想世界裏邊啊。但係咧，你問佢係咪想攞獎咧，佢又好似冇乜咁嘅心態喺度。係咪真係零機會咧？又唔係，因為十字架一隻牌咧，其實我哋講緊係一啲好孭咗好大嘅責任。攞到另一隻係 man 啦 ，man 嚟講佢嘅嗰個實力都好強啊。感覺上我都覺得佢都有啲機會可以攞到。當然啦，人有高低起跌啦，之前就沉寂咗一段時間啦。另一隻牌咧就係一隻船嘅牌啦，都係住一個好嘅方向行，行動力好足夠，係一個大收成年嘅牌組，就最有機會可以攞到呢個女歌手獎啦。